早晨啊，咁多位，我哋今日有兩位仁兄喺度，喂有兩個工作人士喺度，喂，耶！好啦，改邊？你喺邊啊？你喺 Twitch 啊？Twitch 同 YouTube 都有啊，Video 哦 Game。，OK，好。咁啊，咁不如咁啊，我今日 Ray 台啦，係咪啊？有得 Ray 噶梗係冇啦，唔係好似話 YouTube 有得 ，YouTube Ray 喎，記 YouTube 得有，但係我唔知你有得 Ray 未咯。我唔知啊，我唔知佢嗰啲得㗎。資格要幾多。OK，go to your YouTube studio，click content to live tab。哦，hop over to video you want to redirect。有啲咁嘅嘢喎，不如我哋睇睇咯。係啦，橫掂我後面做緊嘢啊，唔好阻住阿嘟姐時間。係啦，都係剪片啫，咁樣大家都可以 follow 下嘅。係啊，我哋 Stray Geo Game 啊，睇住阿嘟姐打機。哇，好誒，開心啊！我哋有1300人啦，我呢度係。But anyways，我哋去佢話咩？佢個呢個 stream 同埋 live，go to live lab，即係呢一度。跟住然後佢話一個叫咩？redirect 啊？OK，彈出睇下先，參與者咩叫參與者？OK，即係睇台啊，管理活動、社群彈出視窗咩啊？彈出視窗啫喎，製作影片、終身流傳。how to 睇睇先，定係要 partner 先得咧？係嘛？喺 general 度啊，騎龍龍， automatic filter。OK， detail。咦，可以喎，真係睇下得唔得先？咦，我未有 activation 啊，應該睇下先。customization 唔係喎，佢係 customization 嗰度喎。跟住然後有啊，哇！而家呢個點玩？係可以做嘅噃。Stray Geo Game，係可以㗎，係啦。咁跟住然後就儲存，然後我可以點啊？然後一結束係咪就彈去 Do 姐度㗎啦？Live can be premium whatever you 等一 might 陣 be。先，我唔記得晒啲掣點撳，我好耐夠鐘冇用過開啊！滑鼠玩。I hope you can. OK。I think go to scroll down and you can do it here again. Search for the channel you 哇 want to add them. Okay, can be live, can be video, whatever it may be. 二 And then OK。when you're in stream, it will redirect all your viewer. They're basically. I hope you 啲 guys 草 found 有 this. 咩用啊？啲草即係點啊？大家係咪已經過咗去你嗰邊啊唔係好各有。？OK，跟住我睇下係咪咁樣做先，係咪一 off 就去咗你嗰度咧？研究下先。點用啊？死啦！佢應該會教你噶嘛？冇啊！我直接要打條龍喎，咁開心，唔係打條龍嘅，打啲怪仔咯，唔係怪仔好嘅。嗱，
大家我試下可唔可以 ray 台啦？我頭先撳咗一個導向式嘅 ray 台，佢話可以導向嘅。咁啊，點導向法咧？我睇睇下先。下先。你可以讓觀眾留在你的頻道，或將他們向任何給予你嘅重新導向權限嘅頻道，不論你選擇哪一行，系統昆在你內容結束後，自動將觀眾。哦，我哋試下啦。好啦，我哋大家不如試下可唔可以去到 Studio 嗰邊啊？我哋1、2、3 End Game。好啦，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啦。咁我哋聽朝起身咧，我會再早啲嘅。咁我而家繼續喺後面剪片，然後我哋個 Studio 嗰度睇下 Do 姐打呢個 Monhan Wild 啦。好，OK，let's go。唔好打我啊！我唔知啲咦係咪掣點撳立即轉啊！我準備死啦，我要貓車啦，過唔過到嚟啊？睇下先。誒，誒，好似得咗喎，好似得得地喎。啊，佢有啊有啊，我見到有嚿嘢，但係我睇唔到佢有咩字。係喎，係啊，過咗嚟啦，包包佢哋過咗嚟啦。哦，見到啦。咦，咁我哋嗰度可唔可以咁做咧？Studio 嗰邊呢個台可唔可以 ray 台咧？咁未做得到啊！果然要做咗咩先得啊？哦，開到嗰個係啊！哇，恭喜你，嘟姐，我可以救你哋啦！好嘢。耶，大佬點解會變咗槍嘅？咩事啊？sorry 啊，我睇緊咬人貓喺後面有一半係，sorry 係睇緊佢跳舞幾好啊，唔錯。哇，完全睇唔明嘅。好，我哋過咗嚟呢度，你仆親喎，點解揸住支槍嘅？我都想知。佢咪教緊你啊？冇啊，佢已經直接救爛信號，跟住之後有人入嚟打咯。你睇你見唔見到有人打字啦？已經。吓，咁奇怪嘅？我而家去呢個 唔翻個 beta 嚟㗎？營度換呢個 actual game 定 beta 嚟㗎？beta 啊，但係佢呢個記錄會入翻 actual game 咯。哦，你有冇用過 mouse 嚟打㗎？冇啊，就係咁耐嘢都冇啊？係啊。哦，佢就係 Q 同 E 喎，W 喎，係喎。哦，即係 testing 就直接玩咯，變咗可能係。包包話呢度好自然嘅切台啊，即係比 Twitch 好好多係咪？係喎，一變又變喎，OK 喎。YouTube 幾好喎。好啦，咁我就睇下 Terra 啲嘢先，等陣。係啊，頭先應承咗人，我哋可以一陣間睇下 Terra 先。等我剪埋呢度少少。啊。
我而家連把斧點樣變形我都唔識撳啊，點算？你睇人劈住先啦。啊！唔係喎，但係你之前呢幾日有冇用過手掣打機啊？冇啊，我都冇打過機咁滯啦，已經。自從整翻一部機之後就冇啦。係啊，咁即係可能整完部機之後有啲嘢哈問題咯。羅變形。哦，OK。啊！啲連技完全打唔到啊！嗯。好翻嚟咯，耶！耶！照明上廣州，冇音樂聲啊，小姐。冇音樂聲啊？OK。哎呀，爸爸話好。今日話你仲唔一齊玩？阿貝要瞓覺啦。好似獅子嘅呢隻嘢。係啊。斬你！斬你！舅父，點解你仲唔換我新話俾你？包包我哋嘢，多謝多謝。多謝。多謝。我頂你！我完全唔知點喎。哦，仲有3分幾鐘，我就搞掂啦！啊，見到終點啦，見到家鄉啦，各位。有呢個嘢。哦，佢有個飛翔爪嘅。聽日再繼續。瓜台瞓覺，再唞。有頭。奶奶啊！係。休息多啲啦。知道，聽日見。聽日應該都唔翻工啦，我諗。唔翻工都休息多啲啊！係啦，唔好飲凍嘢啊，溫水好啦。我好少飲凍嘢。
咦，你同四哥一樣喎，飲多啲熱水啊！最憎聽到呢唔好啊，句。飲温水啊！係啊，熱水其實唔係佢對身體咁好嘅，温水。我日日已經飲3點幾4啲水啦，繼續飲。繼續飲夠10啲應該會死。我哋唔讀啊，今日。係啦，拜拜。係拜拜。係衣裝唔係我度認真嘅歌。呢個冇得飛上冇得騎上去嘅喎，呢個係。哇！嘢，冰冰紅喎，呢隻係冰冰紅樹，成隻土撥鼠咁嘅樣嘅。我睇今集啲怪今集啲怪啊，啲裝，咦大刀？咦唔係喎，你唔係大刀嚟嘅嘛？斬虎嚟。斬虎嚟嘅嘛？仲要叉電斬虎喎。唔知啊，佢俾嘅。叉虎嚟佢呢隻，感覺呢隻嘢係應該 cheap 雞嘢嚟㗎。係啊，係切雞嘢。真係好樹嗰隻。佢有啲似，因為我見到條尾，我感覺佢似下邊個金絲尾啫。哦。係。佢嗰個叉，好啦 ，Terra。係啊，我 message 你啊。有啲咩唔明你 message 我啦。好啦，咁啊睇下先呢個。佢條尾攞落嚟煲湯，你阿媽嚟㗎？牛尾，唔似牛尾湯、豬尾湯嗰條尾咯，應該幾好個味手獵喎。啊！我不嬲都係嗰啲咩嚟㗎啦，嗰個叫咩啊？迷宮飯嚟。你仲要喺人哋嗰個？嗰兩條牛肉都揩嘢度釘落去，你好準喎，小姐。你對準個四 C 嚟嘅，哇！佢真係會射嘢，佢四 C 會射嘢，人哋射上去。應該係人哋射啩？人哋射落去，OK，人哋射落山水死。我死咗咗啦。係。佢先。唔知做咗啲乜。今集有咩甲啊？睇下先，唔知靚仔甲啊！
Monster Hunter Wild 嘅armor。有咩靚仔甲啊？今次冇啊，冇乜點出喎。New armor set 係喎，今集火龍就必有噶啦，正常嗰啲就離唔開噶啦，永遠都係。爆石，有啲咁啲石有咩用？喂，佢啲 cheap 雞 beta 嗰啲 cheap 雞甲嚟嘅啫喎。係啊，俾你玩佢得前期嘅啫嘛。係啊，佢啲甲好冇 design 睇喎，暫時聲吸引唔到我。但係啲刀幾型嘅今次。火龍裝都係咁啦，照舊啦。而家可以再主武器同副武器喎，跟住 X 就會換武器。Ready 有啲咯，但係唔係出晒咯。因為而家我前台會跟你出嚟嘅喎，似下佢啲裝同上集一樣喎，大佬啲設計裝冇乜分別喎。喂停低。個服務櫃台會跟你出嚟嘅喎。有步行鳥啊係啊，隻貓都識講嘢。喂！佢呢隻嘢呢隻狗嚟㗎，大佬呢隻忍者狗嚟㗎。有冇扣 stamina？冇啩？哦，咁即係變咗 rising 啦，屌！冇癮喎，變 rising。即係如果隻嘢都有 stamina 就話啫，你冇咗個難度咯。係咯。好似一嚟就俾咗你，俾你坐騎。返回大本營，點樣返回大本營？我2年先買啦，大特價都係嗰句，對我嚟講。我玩到好似傻仔咁樣啊，大佬啊！佢可能分鐘 beta 都未匹過手掣落去添。都唔會啊嘛。但係就嚟出咯喎，早有時候有啲嘢有過2個禮拜有就出咯喎，2、3個禮拜。有啲未 debug 嘅嘢喺度，係咯，都有機會㗎。你打完之後睇下一陣間玩其他遊戲可唔可以用手掣咯？咁你知道就係手掣唔得啊！試咯。哦，其他都唔得啊？係啊。咁即係手掣試咯。你 cheap 雞走去出邊嗰啲咩信和搬翻個 PS4 手掣咪得咯，插翻入去屌！我要揾下先。再唔係玩翻 PC 手掣啊，一定 work 啲 PC 手掣。啊？係啊。知唔知？不如買部 Steam Deck 啊！咁咪唔使煩咯，啲啫唔係咩？哎呀，點樣翻去呀？咦，嘟姐你幾識轉話題喎？買部 Steam Deck 啊！你俾錢啊！我翻唔到去喎，佢話要翻去個你可以揾公 base 司嗰度 claim 喎。㗎，你可以 claim 嘅，但係要分期啦，公司慢慢先俾翻你，你自己俾咗錢先，係啦。呢個要移我哋分動地30期還俾你，哦係啦。 30期，1期1年。係啦。我要點樣翻屋企啊？お待ちしています。
佢要我返回大本營，但佢邊度可以返回大本營啊？請問，想返屋企啊！畫面都係 roll，我都覺得 roll 靚啲。我頭先睇嗰啲算係上位甲啦，都冇乜點變啲嘢。係啊，都係嚟嚟去嗰幾隻，跟住多幾條龍。我唔係睇龍啊，我睇甲嘅 design 啊，冇轉過，哦，冇變過，係啊。因為你都係覺得嗰幾條龍咁，你都係嗰幾件甲。同埋啲龍都係咁嚟踢啫嘛，你有冇發現啊？換咗個 skin 啫嘛。發現先。想返屋企啊！你俾我返屋企啦！接咗入推薦大廳先。你都係咁嘅啫喎，咁我點樣返屋企啊？點樣返回大本營啊，大佬啊！冇噶啦，咪結算咗咯。翻到去 Super。點啊？Capcom 寫要資源再用，係啊。哎呀，我點樣返屋企啊？收拾有咩用啊？收拾捉魚咩啊？捉魚咯。因為佢要執咗個營地喎，咩意思啊？This time I want you. 喂，搞唔掂喎！大本營喺邊？邊度大本營啊？好似啲 translation 都有啲問題，我搞到。係時候打日文或者打英文啦。我唔奀喎。我揾到啦，要喺個地圖度揾啊！就係佢嗰啲 UI 丁屎咁細粒啊！哦。
我翻咗大本營嘅，跟住咧。我使用天墮咩沙園喂，OK，有冇任何提示？係啊，因為我上次測試我係唔喺香港，我冇得玩，完全唔知咩事喎，好迷喎。跟住佢就要個地圖，佢唔係好似之前咁樣係全螢幕咁樣俾你放大咧，佢得個半個 mon 俾你睇，丁屎咁大粒。OK， 一個女黑咁似我隻貓嘅，都係黑色嘅喎，因為佢轉咗黃色眼嘅。咁你咪轉埋黃色眼佢咯。唔係你嗰隻眼都黃色㗎？唔係啊，我嗰隻 Johnny 啊，都係黑色貓噶嘛。我隻摩黑貓係 Johnny 嚟噶嘛。你做咩叫佢做 Johnny 啊？因為嗰陣時我未識你嗰陣時玩芒亨，啲人我隻貓唔知點解咧係勁過啲人嘅，好識得去適時補血啊、適時閃啊嗰啲嘅。咁關 Johnny 咩事啊？因為佢係仲尼咯，仲尼啊邊個啊？嗰個叫咩孔子啊，好有策略咯。哦，頂。係啊，所以佢就叫仲尼咯。跟住係佢英文名叫 Johnny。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動きを我啲我應該要休息，我啲肌肉開始跳啊。トレーニ嚟啦，ング嚟瞓覺啦。差唔多剪好啦。お疲れ様です。好噶啦，個 beta 完好噶啦，未㗎嘛？咁你有得玩咁點啊？仲咁多 T 緊佢就係話佛前蛙。はい、了解です。海沙龍任務快咩啊？阿爾啊，邊個阿爾瑪啊又？哦，我見到佢啦。
さん、新たなモンスターなんでもこの地域では佢少力喎個 server，勁我撳咗好多次 M 佢先難過。哇！佢整到咁個地圖咁 3D 有咩用啊？點解好差嗰次？哇！點睇啊？想死啊！佢而家多咗個可以轉地圖，即係叫我哋呢啲一代玩家退休啦！我哋個個都開始有 3D 雲啦，真係仆街嚟，仆街咩？街咩？搞掂啦，搞掂啦，我搞掂咗啲啫，好啊好啊！俾你㗎啦。ハンターさん、ギルドから特別アルシュベルドという文献にのみの鎖印龍伝説本任務はクエスト発行どうか準備お疲れ様です。誒唔係啊，我未食貓飯啊喂！貓飯啫嘛，唔お待使ちしています。啊 fuck！好完成，仆街未？搞掂，搞掂，搞掂，extract，喂，出去 export，耶！我隻耳仔好痕，本クエストを開始します。準備はよろしいですか？啊喺邊度食貓飯呢？唔知道。支給品です。これを利用しましょう。呢度點睇都整 armor 啦。開個 map 出嚟咪知咯，有 icon 噶嘛。開波就劈，但係又唔講話啲掣點撳，我一流喎。係啊，好喎，個大本營真係得個大本營嘅喎，冇掣嘅喎，冇其他標示嘅。咁咧， zoom in 啊，最大啦已經，連 icon 都冇喎，真係。飯都冇得食喎。咁可能 beta 真係唔係俾你用咧。乜水啊你？你啦，出去啦。好，我哋等我睇下可以嘅。呢個啊。Hello，大家好，我係 Brian。我覺得我打呢隻會死。存在感。アルシュベルドに違いありません。鎖印龍啊，對新出嘅。喂，頂我啦，俾後邊打。臨みましょう。血啦喂，唔好鎖我芒好冇？
話咩啊？塞勒斯啊？好型喎呢隻嘢，你同 L 其中一隻嘢一樣，我隻手綁住條頸，跟住之後一嘢瞓。問好，我一嘢俾佢秒殺咗。而家冇貓車，而家貓籠啊，冇車嚟而家。厄介ですね。攻撃タイミングと範囲をつかむのが重要になりそうです。我幫你幫支給品が追加されました。哦，呢度有得食嘅。哇！而家貓飯要自己攞嘢煮。唔係，我覺得係買應該隻 beta 啫，直覺。但影片應該擺影片，唔直頭喺呢一度。聽話喺 Twitch 啊，係啊，佢係 Twitch 㗎。不如索性過 YouTube，點解要去 Twitch 啊？都唔知啊。因為佢擺4個鐘嘅片落去 YouTube 喎，會有人睇嘅。冇人睇喎。仲唔係菜垃圾呢隻嘢？有嘢可以捉住你。點解要諗呢個有一個叫做好嘅寫得好錯啊呢樣嘢？一睇就知 FP 人嚟嘅，應該你阿媽啲朋友嚟嘅。好明顯啦，佢講。係啊，一定係 INFP 嚟嘅。呢個負咗嘅 INFP。肉有絲喎。呢隻公仔幾得意嘅。佢 Twitch 咩？OK。佢講英文台。係啊，佢啱啱話開台。哦。可唔可以開貓？佢有 song list 開咗。啊！我知啦，佢走香港市場。有冇騎頭流？點解我上唔到頭啫？我要打佢條電俾個人。你4個玩緊喎。
啊咩玩緊話？四哥都玩緊 Call of Duty 啊。哦。嗰啲蛋有咩用啊？咁耐9分鐘。真係，其實我想幫佢一個，我係好唔滿你。話咩聲？哦，變身。好啦，好。加油啊！好啊。希望可以快啲 rate 好啦。拜拜。玩完。啲蛋會自追，咁弱智。我哋知呢個版應該就斬斧冇得玩啦，佢完全冇得上頭喎。鎖状のものを振りかざした後が攻撃のチャンスです。集中モードで弱点を狙ってみましょう。我都知佢條鏈係弱點，我都知。補充していってくださいね。但係我啲隊友就打頭啊嘛。試下其他武器先。係啊，又係玩槍嘅年代啦，準備見到睇得出。お待ちしていますね。
下先。玩咩啊？呢支睇下埋工先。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没事了。啱先喺度搣嗰啲聲，有冇聽錯？有齊裝未？睇埋支箭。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喂喂，the fuck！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箭好似 OP 喎，我想講咁。我已經好耐冇玩箭，我仲要再用 keyboard 滑鼠玩，好痛苦喎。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誒，咦？我手掣突然間變到喎。誒，誒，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誒，一收武器但係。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に任せて。但我啲ABXY 完全撳唔到出嚟喎。係咯，
我啲 ABXY 完全撳唔到出嚟喎，你撳到 RTLT 咗。トレーニングのあれこれなら僕もですね。係咯，我淨係 ABXY 撳唔到咯，我其他嘢都撳到喎。咩事啊？我都係要用翻部 mouse 嚟玩。是但咧，哎呀！你上次測試嘅問題，今次冇修改。其實都預咗㗎啦。其實我都唔知佢正版會唔會真係好似我發現今次嘅 beta 咧係有少少 delay 同埋有少少會 lag 咯。又乜都未有得整，就 test 咩？係咯，佢點會特登去改個 beta 啊？呢啲嘢全部都係一樣。咁就唔係叫貓飯咯，呢個其實到時我之後都佢之後會唔會再出貓飯我都唔知。我連呢把武器彈咩彈我都未睇。風常貫通啊！是但呢？
嗰個盒子彈。我眼殘。咁啊係，又啱。玩下子彈佬算啦。ええ。また声かけて。行こう。本クエストを開始します。準備はよろしいですか？今回の任務に役立つ支給品です。ご利用ください。嗰啲補給品呢，即係我哋平時玩開呢，咪有個箱喺度，你可以拎嘢嗰啲嘢喺邊？またお声掛けください。ターゲットだよ。対応しましょう。こっちは準備 OK だわ。一滴咁扣，雖然我斬佢都係得兩三滴，兩三滴咁扣。この隙に。動けます。喂，我係咁撳 space bar，佢完全零理我喎，咩事啊？我都話佢係有啲問題啊！佢呢個 beta 厄介ですね。一條龍直接攻拎，撃タイミングと範囲以為を一條龍使うのが重要になりそうです。一條龍道直接拎。追加の支給品です。セクレットポーチの係喎，即係我講緊你一開任務，你一開始有啲箱，你可以攞嗰啲嗰啲補血啊，你可以可能啲咩凍飲、熱飲啊，啲咩可能補鑊啊，你就佢會俾嗰啲陷阱你啊咁嗰啲咁樣。
真係我呢個真係腐皮喎，真腐皮喎，今次係真係。唔好阻住晒啊！喂，哇！佢好揈啊，係咪好錯覺啊？即係我講緊個動畫唔係好好睇。啱啊，講時間唔夠。你講佢我哋任務時間？屌，佢都唔俾我哋砌裝，又乜都唔俾我哋搞咁樣，跟住淨係俾普通新手裝，跟住之後乜都唔俾砌咁樣，又要打條減，幾多星啊呢條龍？即係自問呢條應該同嗰啲咩啊？火龍啊，火龍上少少咯，應該。你打條減嘅嘢喺度慢慢磨，一咁樣點打啊？唔知佢係咪古龍喎？
我想講咧，佢呢條龍叫聲咧，好似貨車。哇！唔好搞我，唔好搞我！喂呀！我去側邊線，佢線喺後邊做乜撚嘢啊？咁就得返10分鐘啦，點樣冇啊？哦，呢條龍啊，講緊。係我哋騎嗰條龍，我以為係打嗰條龍嘅時候，慣咗呢。走啊！冇時間啊！我係第二條龍字佢喎，咩嚟？又走啊！雷で活性化している。触れればこのまま罠にできそうだ。等到大型物路限制。
highlight 俾你喎啲紅啲咩？佢而家改咗做傷口咯。又走啊！佢而家嗰啲 buff 佢會有計時，玩笛好輕鬆喎。喂！玩錘，呢個不連哦。我想講好多嘥晒啲時間，佢係咁走咯，一來又唔夠釘，二來又係咁走，喺邊佢喐嚟喐去就係佢係咁飛走轉區。喂，又死啦啲人！個圖仔係黑係咩？我仲未睇啊！我都出就會睇下時間容唔容許，跟住繼續打啦，係啦，跟住再探索下個圖先啦。振りかざした後が攻撃のチャンスです。集中モードで
弱点を狙ってみましょう。ご無事で何よりです。足りないも應のがあれ該就ば會夜晚時間會再翻嚟啦。係啦，今日咧係冇人開台嘅，應該係啦。最快就聽日我都會同一時間再繼續打汪坑嘅。如果我仲未打晒嘅話，係啦。之後我覺得佢個 beta 真係好差，就係咁，暫時。好啦，係咁先。你可能啲今晚會唔會再見？係啦，好啦，再見啦咁多位。我哋今晚再 test 佢，拜拜。